同人相處最可怕嘅從來唔係爭吵，而係精神控制。因為有啲人表面睇落好講道理、好成熟，甚至好識關心人，但實際上佢哋最擅長嘅就係一步一步操控你嘅情緒同思想。如果你發現自己同某個人相處時，永遠都係吃虧嗰一個，每次受委屈嘅都係你，而且明明知道有問題，卻又唔知點樣反駁對方，咁你就要開始警惕，因為你好可能已經陷入咗精神操控。呢類人通常有一個共同特徵，佢哋好擅長利用你嘅弱點，例如你重感情、心軟、怕失去、容易內疚，佢就會捉住你呢啲特點，慢慢影響你。佢哋往往會準備一套好完整嘅價值觀，不停同你講道理。明明件事唔係你錯，但最後總會變成你太敏感，我都係為你好。如果你愛我，就應該理解我。點解你成日咁計較？久而久之，你開始懷疑自己，你會開始覺得可能真係我問題，可能我唔夠包容，可能我再努力啲，關係就會變好。而最可怕嘅地方係，佢會令你不停付出，你花時間、花感情、花精力去遷就對方，但佢卻會令你以為呢一切都係你自願嘅。其實你並唔係真正心甘情願，而係喺長期情緒影響之下，慢慢失去判斷力。心理學上有一個詞叫做沉沒成本，意思係當一個人投入得越多，就越難離開，因為你會不斷安慰自己，我已經付出咗咁多，而家放棄太可惜，再忍下可能會變好。於是即使你已經好痛苦，依然選擇留低，但真正健康嘅關係從來唔會令你長期內耗。真正愛你、尊重你嘅人會令你越來越自信，越來越自在，而唔係令你長期焦慮、自責，甚至懷疑自己嘅價值。如果一段關係令你經常委屈自己、壓抑自己、失去自我，咁你最應該做嘅唔係繼續討好對方，而係重新審視呢段關係。因為有時候離開唔係冷血，而係清醒。真正成熟嘅人懂得及時止損。記住，任何需要你不斷犧牲自己先可以維持落去嘅關係，本身就已經唔健康。你值得被尊重，而唔係被操控。